你鬧咗我好耐咯喎！我冇鬧過你喎，你冇嘢啊？你指住我喺度望嚟望去喎，啱啱我見到你指佢喎，係咁做咗我手勢喎。大班都咁樣嘅，得你一個咩，小姐？你講完我，你個 friend 望住我啊！你影我先嘅，我咪影翻你咯。大家鬥下上網啫冇嘛。問題，我唔會擺你上網咁黑心。得啦，如果你跌咗咗上去添啊，係咪我報警啊？報一報，即刻報，私隱，我有私隱即㗎。刻報警。黐線㗎，你當然點報？唔使報啊！樓上有10 Q 落嚟，嗌10 Q 落嚟就實得 Q 冇啦。用，實 Q 冇用，報警。我本身嗌報警嘅，依家啲香港人，哇！人哋咪幫你，無啦啦喺度無啦啦走過嚟，唔知做乜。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咯，我話俾你聽。我手勢我忍咗你好耐啦。我收死指住你咩？我俾指天指地㗎，指冇問題左指右㗎。勸下你個 friend 啊！乜你嘢事啊？你個 friend 㗎？大家鬥餅㗎咋？我冇所謂㗎。咪咯，勸你個 friend 走啦！我就未講佢。我大班人識嘅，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啦。你個 friend 啊，你大班人識嘅，我大班人識嘅，我怕你有牙咬我啊！唉，報警啊，陳鐵啊，報警。唔走，報警啊！喂，你個 friend 都係真係得㗎啦。報下，得冇問題，我幫你。喂，殺飛撚咗你個 friend 啦，咁樣嘅啲脾氣。我冇講過你喎，我知你叫咩名，我知你姓乜名，唔知啊嘛。你做咗好多次手勢啊！我做你張住你啊！你老味！係㗎，我屌你老母啊！屌啊！報警！咁撚得意啊！咁撚得意啊你！報警！我報你老母！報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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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走，報警！勸下你個 friend 啊！你先做佢個 friend 㗎。做都唔到你鬧完佢未啊？你走嚟鬧先喎！人哋你做咩手勢啊咁走，我做咩手勢啊？我做咩手勢先？依家呢度得你個化妝埋，你冇撚嘢啊你！咪就係咁咯。講唔諗白白嗰啲人，呢啲香港人精神病係嘛？飛撚完我未之後，我又我冇冇得罪你。啤你，我冇啤你啊！喂，勸你個